先俾得唔得？好油包啊！梗係啦，後尾最尾啊轉翻嘅做絲球，呢個我哋嗰個呢個絲黃㗎咋，梗係啦，好勁嘅。啊係啊！唔係啊，今年一個睇視望攞個10款啊！一個睇視哇！你咁樣揼住咩？揦佢咧，等佢等補啲空氣就。係啊！攞支我就空氣㗎嗰度。揾咗去呢度。哇！嚟，唔好抌咁多落去。一陣先。唔好袋，唔好袋啦！唔好袋，唔好袋，真係冇。你哋落嗰陣揦佢咧，咁就冇一步咁樣。你一家潛唔潛水啊？聽日先。聽日先啊？係。我邊同你用咗？喺呢邊，呢邊向呢邊。係啊，切豬。嚟。呢度啊？我哋。喂，切豬啊！喂，影相佢。影緊，得㗎啦，做緊嘢㗎啦。未得。
你開到啊！走咗，你等等先得。做乜嘢啊？你部機？一、二、三。出下嚟。得未？好。一、二、三。哦，好嘢。好。點多個垃圾桶啊？好。大家咁講。哦。呢件嘢無線鏡頭，唔係。佢襟啲咯，冇熒光幕咪襟啲。哦。冇噶啦，佢不斷係咁影噶啦，唔使理佢噶啦。即係佢冇熒光幕，咪變咗好慳電咯。係啊。睇個款好似係潛水用，可以用嘅，可以咁樣用，可以咁樣用，即係多種用途咯。擺高啲唔得先，因為高角度啦。
我哋九州係係嘛？係啊係啊，即係而家影下你食相先。唔緊要，即係可以多角度啊嘛，唔使話死板啊嘛，係一個平面角度咁過癮啊，係。好嘢喎，真係。有做有食嘢嘛。一陣翻屋企又擺上去噶咯喎。起碼要剪幾日，有啲唔要得㗎，有啲地震㗎嘛會。擺上去。幾年都係你擺落去啊？第3年啦，今年。係啦係啦，我睇到係啦，但係咁你變咗咪？真係錢使㗎，好嘢㗎，日日搬成台嘢成寨啊翻嚟食。咦？邊個擺上去啊？咁嗰啲朋友話誒，嗰條仔見到啊嘛。係啊。有冇係咪銀線灣？銀線灣搜尋得到㗎啦。新春咩團拜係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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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大家去即係最好係一個互聯網嘅威力就喺呢度，唔使下下借餅帶，大家上屋企自己慢慢得閒先睇啊！呢度沙灘啊，好多人才啊！咁樣高官又有，都好啦。上面嗰啲又有咁而家你今次4部咪可以用多個角度咯，係啊，嗰度有一部，嗰度有一部，好犀利專業。唔係專業玩下你就要咩嗰啲咧，人哋嗰啲即係嗰啲即係譬如咧影賽車嗰啲咧，咪收喺周不時影住個司機面啊，或者影住個頭碌啊，或者吊喺個電單車底嗰啲，就係呢啲機。但呢啲可以擺幾多日落去啊？
佢32G 咧，如果你可以成4個鐘㗎。哦，咁幾好喎。而家我已經係用孖電咧，可以而家去到成三個鐘，所以我不停係咁錄㗎啦。3個鐘係。係啊，咁而家8點鐘起股到而家都係45分鐘到啫嘛。呢啲貴唔貴啊部機？好平啊！你要如果為4000蚊到咯，一部。一部就有埋個殼。